嗱，今日咧呢個24號啊，平安夜，我哋食普飛，但係呢個普飛咧一眼見晒啊，就係咁多啦，仲衰過香港。冇得食。一個甜品啊，普通嘅甜品都多過佢啲台，唔好講笑。得啲沙律啊、冷盤啊、三文魚啊，唉，又係呢啲咁嘅嘢。仲有啲，哇，餐餐都係啊，腸，唉，真係冇啖好食。仲有啲甜品，得個嗲嗲得。真係食半個鐘都嫌佢耐啊，係咁啦。